方，你有你嘅生活，我繼續我嘅忙碌。但係假如有一日，我哋真係好偶然咁喺街上面遇到，我哋會點下頭問候一下，然後已經唔知講咩好，因為你會發現我已經改變，正如可能我已經唔再認識你，但係其實咁樣有咩關係呢？只要我知道喺呢一剎那，我係想念你。其實咩先至係真實而恒久嘅呢？或者就咁俾我保存住呢一份渴望、希冀，俾我相信世上有一幸福隨手可得，又永遠喺掌握之外。有時一錢捉喺手裏面會化為灰燼，反而藏喺心底可以歷久常新。貪求思無千千，一切眼淚是憶。